Katrina，相信大家見到我今日嘅 outfit 已經估到我係要嚟行山啦。咁我依家咧就已經嚟到東洋山嘅山腳底啦。咁其實東洋山嘅山腳底咧係井欄村嚟嘅，咁我哋就要經過井欄村嘅一段路仔啦，咁就可以正式踏入呢個衛奕信徑㗎啦。咁我哋就會沿住衛奕信徑咁樣行上去東洋山。啱啱咧我就係喺鑽石山站嘅 C 出口咧就搭91號巴士過嚟啦。咁大概搭咗半個鐘左右咧就已經嚟到㗎啦。然後咧，沿路你都一直會見到有啲衛奕信徑嘅指示標記啦。咁之後咧就跟住嗰啲標記行就啱㗎啦。因為啱啱都講過啦，呢度其實係井欄村，咁所以咧就會經過一系列嘅住宅。咁之後住宅入邊嘅街道咧都會有標示嘅，好似呢個咁樣。然後一路行咧，沿路咧都會有好多標示係指住衛奕信徑嘅方向，所以大家可以唔使擔心會蕩失路。行咗2步又有標示啦。地下又有箭嘴啦，係好清晰㗎。佢呢度嘅指示牌，行到村尾咁嘅位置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個東洋山嘅起點啦。秋天行山真係好舒服啊，好似俾一大堆綠色植物包圍住嘅感覺，好放鬆啊，真係。咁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帶咗啲咩嚟行山啦。咁我背囊其實就有個1.5 Lit 嘅水袋啦。咁我就諗住呢條路大概可能行4個鐘左右，咁就足夠嘅。因為咧中途咧佢係冇嗰啲補給站啦，亦都冇廁所啊嗰啲。咁所以咧就一定要帶足夠嘅水上嚟，但係又唔使帶太多。如果唔係咧就會好重噶啦。咁另外我都帶咗鹽糖啦，同埋如果低血糖嘅人咧就可以帶多2條 energy bar 咁樣，咁都夠噶啦。但係呢條路真係比較靜，係好靜，幾乎冇人咁滯。如果自己一個嚟嘅話，可能就要同屋企人啊或者朋友交低你去咗邊先，以防萬一。哇，好大個發電站啊！睇下，勁大個發電站啊！呢度勁誇張。行完條樓梯上嚟之後，就見到個大馬路啦。原來我行錯路咯，因為我已經事前咧就有睇過人哋嗰啲 YouTube 片同埋人哋嗰啲教學路程啦。估唔到我都仲係行錯路。我呢條路咧其實係上飛鵝山嘅路嚟噶。咁我而家就沿路折返落翻去啱啱飛鵝山嗰個指示牌，之後就重新揾咗呢個衛奕信徑。因為其實咧我呢一個行山之旅咧，仲有我第2個小夥伴啦。咁但係咧我就諗住我可以早1個半小時左右就行一半先，咁之後等佢就可以 catch up 我啦。點不知我行錯路啦！即係啱啱打電話俾佢嘅時候咧，佢同我講佢已經到鑽石山，之後我就諗緊，可能我落到山腳嘅時候，即係揾翻啱嘅指示牌嘅時候，都已經 meet up 到佢。唉，唔緊要啦。如果大家見到我呢個片想去飛鵝山嘅話，就可以沿住啱啱條大馬路上去啦。唉呀，好無語啊！我都已經做咗好多 research，之後咧我就係啱啱行到山頂嘅，即係啱啱行到去大馬路嗰個位嘅時候，我就心諗，咦，明明我喺 YouTube 片同埋人哋嗰啲攻略嗰度都冇見過呢條路格咁樣啦，之後就即刻開個 Google Map 睇一睇，之後就發現，真係上咗飛鵝山。唉，其實啱啱有諗過咧，要唔要直接轉軚前往呢一個飛鵝山啊？但係咧，因為今次我嚟東洋山係想睇芒草，咁所以如果上咗飛鵝山嘅話咧，就未必有芒草睇。所以最後我都係選擇沿路折返，畢竟我都唔係行咗好長嘅路，啱啱都好似行咗15分鐘左右啫。咁所以 OK， 我啱啱仲喺度講，原來好清晰寫住衛奕信徑，的確係好清晰，但係我清晰地上咗飛鵝山。哎呀，好無語啊我自己。唉，當鍛鍊下身體，行多啲山路。OK， 差唔多去到起點，飛鵝山起點嘅位置，我仲要摸索一下衛奕信嘅起點喺邊。呢個飛鵝山嘅指示牌，飛鵝山係真係飛鵝山，我要行過去一個衛奕信徑，並非飛鵝山。到啦！原來佢啱啱咧呢度咧有2條分岔路㗎。
嗰邊咧就係行去飛鵝山啦，which 係我行錯咗嗰條路啦。之後呢一邊咧先係往衛奕信徑。之後其實佢呢一度咧有一個牌咧係寫住衛奕信徑係轉嗰邊嘅，但我啱啱又冇留意到，所以轉錯咗。見到就咁喺條橋上面見到有個發電塔咧，咁嗰邊嘅方向先啱。GG 好蠢啊我，二揀一都可以揀錯，其實唔係揀㗎咯，係我冇留意到個標示牌，唔緊要，好彩發現嘅時候都唔算太遲。沿路都仲係一直會有衛奕信徑嘅標示牌㗎，然後沿路一直都仲係會見到衛奕信徑嘅指示牌。點解我啱啱完全冇發現過異常？行錯路嘅時候，OK， 之後呢就會見到呢一塊木牌，見到呢一塊木牌先係正確嘅衛奕信徑啊！好，呢一度都有塊指示牌。咁依家我哋就可以真正開始行呢個衛奕信徑。咁上面寫住蠔涌嘅方向呢先係正確嘅。咁依家就行啦。都係一系列嘅車路咁樣嘅。覺得我要爭取翻時間先。咁我而家就唔講咁多廢話住啦，就行快兩步先啦。呢條路同啱啱嗰條感覺完全唔同。佢呢一條一嚟就已經係相對多樓梯。希望大家唔好將我呢條片當做教學啦。呢個真係一個 sharing。前方係樓梯，後方都係樓梯。唞唞先。行咗一系列嘅樓梯之後呢，又會見到有個指示牌啦。咁都係繼續向住蠔涌嗰個方向行就啱㗎啦。好，繼續。過咗啱啱嗰個小溪啲石仔之後，都係繼續一直前行。但係呢個路途上已經係冇石級，所以就要小心啲線咯。好多人都將呢條路形容為先甜後苦，所以接住落嚟都係下坡路。但係啲泥沙都比較鬆散，所以大家唔好掉以輕心啊！繼續跟住指示牌往蠔涌方向行，就會見到一座古老建築物。呢個時候你已經行咗全條路嘅1/3啦。一直向前行，直到見到大馬路嘅時候，就繼續跟住指示牌往蠔涌方向行。沿途仲會聽到流浪狗收容中心傳嚟嘅狗吠聲。唞先啊要，唉。
我哋行咗大概3個零鐘呢，就已經到呢個東洋山嘅山頂啦。之後呢，依家係11月尾啦，但係呢都仲有好多芒草咯，呢度好靚啊，影出嚟。但係條路都真係好辛苦，好辛苦。而家我哋就落返山啦，之後其實呢度大多數都係平路咯，所以就冇上山嘅時候咁辛苦。啱上山嘅時候就係樓梯好多，但係落返山嘅時候就全部都係斜路咯，唔算係特別辛苦，同埋冇乜太多樓梯咁樣，周圍嘅感覺都好靜啊。好啦，咁我今日條片呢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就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見。